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 Toby 啊！今日我會介紹我屋企啱啱裝嘅MyTV Super 啦。好啦，今日我就俾大家睇清楚呢個解碼器，我經過2日先研究出係點樣開出嘅。好啦，咁呢個就係MyTV Super 嘅主頁啦。咁咧呢度有各式各樣嘅嘢啦，係啦。咁而家俾大家睇下呢個點播，佢有呢個有好多電視劇睇，包括《使徒行者》都有，但係咁樣好似睇唔清楚。冇計啦，呢個畫面係蒙少少。咁呢個MyTV Super 咧，咁就咁樣。我而家就煲緊呢個外購節目華語劇啦，華語劇都有好多嘅。好啦，我就煲緊呢個《西遊記》。大家可以見到有好多集。我就煲到第6集啦，俾大家睇下呢度嘅質地。我就諗住咧，就俾大家睇，就俾大家如果喺我個留言嗰度咧，俾大家如果想睇咩節目咧，即將寫喺嗰個留言嗰度錄1至5集俾佢睇下，跟住你可以喺留言嗰度寫繼續錄啦，咁我就會錄到完為止嘅，就係咁啦。嗱，第6集畫面應該都係 OK 啦。呢個孫悟空就想啱啱戴咗個緊箍咒，咁可以跳嘅。我就喺度呢度，就咁。作就好多。阿嫲喺邊度揾翻？哎呀，師傅，你仲發夢啊？你唔記得剛才金頭計帝請咗觀世音菩薩嚟咩？觀世音菩薩將條孽龍變成我哋嘅白馬，而且模式相同。不過冇咗掹地，我老孫就掹住佢嘅中途翻嚟。咁菩薩而家喺邊？菩薩而家已經用咗南海啦。好啦，今集介紹MyTV Super 嘅程式就告一段落啦，拜拜。